大家好啊，咁就等我介紹下其實新嘅 Apple TV 有啲咩玩啦。嗱，咁呢個就係個 remote，咁開機其實就咁撳中間嗰個掣呢就可以開啦。咁大概呢，開機就等3至4秒度啦，咁就都算幾快啦，咁就開咗啦。咁呢個就係個主畫面啦。咁我哋睇下個設定有啲咩搞先啦。咁有一般啦。一般其實有啲咩教呢？第一件事就係個 level 有啲咩教啦。你可以駁 LAN 啦，或者駁 WiFi。咁其實，但係如果 WiFi 嘅話呢，其實就好簡單嘅啫。search 下啲網絡啊，跟住入翻個WPA 個 face 內啊，咁就得㗎啦。咁就冇乜特別嘢嘅。TCP/IP 呢，其實就同 iPhone 有少少唔同，就冇得 set VPN 嘅，就好簡單地DHCP 啊，或者 set 翻個 manual IP 嘅啫。咁就非常之咁，就變咗你就唔可以駁 VPN 去美國咯。咁你可能就要靠去個 router 做啲其他嘅方法去扮喺美國嘅 level 度啦。咁 iTunes 啦，你 set 翻 iTunes Store 啦。咁呢啲同 iPhone 一樣啦，可以有啲parental control 嘅嘢啦。remote 咁呢個就可以 set 翻你pair 翻你嗰啲 remote control 嗰啲咁嘅嘢。更新軟體嗱，咁呢個就同iPhone 有少少唔同嘅。iPhone 通常我哋就要用iTunes 嗰度去update firmware 啦。咁 Apple TV 就可以直接over the air 咁樣就update firmware 嘅。咁就因為我而家呢個就最新版本，佢要聲稱啊，咁就所以就冇 update 嘅。咁幾耐 sleep 啦。咁呢個冇乜用嘅語言，咁就可以 set 啲乜嘢language 即係個 user interface 嘅 language 啦。版權資訊呢個好似可以睇啊，呢個冇乜嘢，又係嗰啲呢個嗰啲嘢。應該有個地方係啦，關於本機嘅睇添。呢個就係睇翻你嗰個部機個 frame 有幾多嘅。咁啲人成日話 Apple TV 係行4.1定4.2咁樣，其實就我呢部機係寫住行4.0嘅，唔知點解喎。咁同埋佢講到個色路呢，其實就5格咁樣啦，似乎有啲好似以前 iPhone 揾笨嗰啲咁樣。因為其實我睇翻我 Router 話咧，呢一個大概就有50% 嘅 signal strength 咁樣嘅啫。咁佢唔知點解要話5格咁樣啦。但係其實就算50%，其實都已經好 smooth 啦，play 啲 video。咁咧screen saver 啦，咁呢個有啲 setting 咁啊，即係冇乜特別嘅。呢個audio video，咁就有啲比較重要啲嘅嘢嘅，譬如話 audio balance 啦，即係譬如你啲 video 有啲大聲細聲，佢會幫你 set 翻啱咁樣啦。咁最重要可能我哋中國人就有揀翻字幕啦，同埋 closed caption 咁樣啦。字幕呢度呢就冇得揀中文嘅噃，你睇下英文，咁佢都主譯都係歐洲同埋美洲，咁就冇乜諗過中文呢咁嘢㗎啦。咁大概係咁啦。AirPlay 呢個呢，其實就暫時唔係好用得到嘅，因為其實就一定要等OS 4.2，即係喺 iPad 嗰邊有新版本先至可以用得到嘅。暫時就如果就算 iPad stream 過嚟呢，都淨可以 stream 聲嘅啫。電腦咁可以 set 翻有啲開唔開翻個 home share 咁樣啦。咁就係咁多啦。咁電腦呢個呢，其實睇翻我哋喺個 WiFi level 裏邊呢，咁如果有iTunes 開咗 home share 嘅話呢，咁就喺度睇翻啦。咁其實好似睇翻你 iTunes 所有啲嘢嘅啫，歌啊、video 啊、TV 啊、podcast 啊、iTunes U 啊，同埋啲照片啊咁樣。照片我冇 set 到。咁大概譬如講下譬如我播下啲 iTunes U 咁樣啦。大概就係咁樣，咁好快手嘅啫。咁其實而家呢啲嘢全部都係靠WiFi stream 嚟嘅，咁就唔使話儲落去咁樣嘅。咁另外仲有啲咩功能呢？ Internet， 咁 Netflix 其實其實淨係美國先用到嘅。咁我試過就算用個即係冇 set VPN 就咁connect得去呢，睇到嗰啲片，但係其實最後都係唔俾我用嘅。咁可能就一定要 set 翻 VPN 先至用到啦。咁我又冇咩興趣，咁就冇搞到啦。YouTube
咁就即係其實呢啲就好基本嘅嘢啦。睇 YouTube 佢而家攞 data 咁樣就需要少少時間，反而就咁睇下啲 YouTube 咁樣咯，冇因為 YouTube 嗰啲 video 啲 quality 比較低啲，就應該好快嘅咁而家睇到㗎啦。跟住就係podcast 啦，其實所有 podcast 都係去翻iTunes podcast 嗰啲咁嘅嘢啫。MobileMe 呢個未試過，咁 Flickr 其實就可以即係睇翻 Flickr 先相簿咁樣啦。咁就舉個例咁樣，其實睇下呢個人嗰啲相咁樣，其實就如果你想睇 slide show 咁樣就可以咁樣。咁就係撈Flickr 撈反而係需要多少少時間，可能要20-30秒咁樣㗎。我諗佢要撈咗大部分相先至開始做。咁等先。但係個效果，咁佢就會做到啲 effect 咁樣嘅。咁就個 effect 個種類就比 iPad 嗰個 slide show 仲多少少嘅。譬如呢個就掉咗相出嚟咁樣啦。咁有啲咩設定咧？咁其實你可以睇翻譬如呢個摺紙，即係好似 iPad 嗰個咁樣啦。Ken Burns Classic 咁樣，譬如我呢個有普通即係所謂 classic 嘅，即係有啲好基本嗰啲飛 in 飛 out 嗰啲咁嘅動作啦。Ken Burns 咧，其實如果你有玩過360嗰啲咁樣，即係佢會 pan 嚟 pan 去嗰啲咁嘅類似咁嘅嘢。倒影呢個係好似 cover photo 咁樣啦，類似咁嘅功能啦。咁就都幾 impressive 㗎，我覺得就其實攞呢個嚟睇 slide show。咁就再出翻去最出先。呢個 Internet Radio，咁其實就睇你中唔中意啦。咁其實即係有啲 Internet 嘅 streaming 嘅 radio 咁樣啫，冇乜特別嘅。咁呢兩個咧，其實就係 iTunes Store 入邊嘅 TV 同 movie。咁如果你係唔係美國 account 嘅話咧，其實你就睇唔到 TV。你係睇到 movie，但係你就租唔到嘅。咁我而家呢一個就 set up 咗，用咗美國嘅 iTunes account 去做嘅。咁有啲咩咧？譬如話呢度咁樣就係 TV，咁就你可以睇到，譬如話我去呢個啦。咁每一個片咧，你睇到就係99美金嘅，每一集喎，記住係。咁譬如一個 season 咁，可能有20幾集咁樣就20幾蚊美金咁樣㗎啦。咁譬如話，咁佢有啲咧就會有啲免費嘅。但係譬如 TV 咁樣咧，佢多數啲免費都係一啲snippet，即係嗰啲剪埋一段咁俾你印去買嗰啲咁樣啦。譬如睇下呢個咁樣啦，播放咁樣。哇，好快嘅，其實真係幾犀利。不過呢個我之前睇過嘅，咁就不能作準嘅。咁我揀翻個未睇過嘅先。嗱，譬如我揀個要俾錢嘅話咧，其實你就會隔離多咗一個WAN 0.99咁嘅 icon 嘅。咁你撳呢個咧就會買㗎。咁我譬如我睇翻有啲乜嘢咧？譬如呢度有啲free 嘅咁樣。譬如話佢有話咩喎？讀心神探喎，咁我嚟睇下先。好，咁呢個我之前都睇過嘅，好似嗱，你見到Lie to Me下邊有個叫還有30小時嗰度咧，唔知睇喺度點呢個 video？即係譬如話嗰個 poster 下邊有個，其實話俾你聽，你仲有幾多個鐘睇？因為之前我睇過咧，咁其實每日你睇一套片咧，你就一定要2日內搞掂嘅。
咁而家仲有30個鐘俾你睇㗎嘛，咁我一睇啦，咁佢就繼續播放咁樣啦。咁就而家 stream 緊入嚟。咁有時咧如果你第一次真係睇嘅話咧，其實佢會話嗌得等嘅啦，就係報得嘅啦，已經就。咁個 video quality 其實真係同你睇 digital TV 差唔多嘅啫。咁但係 TV 咧，你就要留意，多數都冇字幕㗎啦，即係包括英文字幕都冇嘅。咁我哋香港人咁練多啲英文啦，咁就冇辦法㗎啦。大概係咁啦。咁你可以做啲咩咧？其實冇咩做喎，即係個功能咧，你快鏡前後3倍速咁樣，係咁嘅啫。就算你轉字幕咧，都係需要喺setting 度轉嘅。咁就會非常之簡單嘅啫，即係都係 Apple 一嬲，即係乜都唔俾你搞嘅原則啦。譬如話咁，我揀一個，譬如話我求其揀一個先。譬如呢個咁樣，呢個又係免費嘅。咁我試下嗱，譬如我撳呢個 rental 咁啊，就好似租片㗎啦。咁但係因為呢個免費啦，咁我就唔使俾錢，咁我撳呢個嗱，咁我就好，咁我就話我租㗎啦，就話俾我聽一定要30日內開始睇，就48鐘頭一定要睇完嘅咁樣，咁我就好。咁其實你租嗰陣時咧，其實就會唔會啦唔見嗱，又出翻去喎，唔知做咩喎？因為其實佢而家就喺度download緊啲嘢入嚟嘅。咁佢 download完之後，佢就話俾你聽，我已經 ready 啦，你就可以睇啦。咁樣其實因為我哋可以做其他嘢嘅，譬如我睇緊影片咁樣。嗱，而家突然間彈嘢出嚟咧，就話俾你聽，而家你個嘢已經 ready 啦，咁你而家就可以播放嚟睇啦。咁樣，咁我就睇啦，咁你即刻睇啦。咁佢就 authorize 啦。喂，咪睇得啦。嗱，就係咁簡單嘅啫，都算個 interface，我就覺得真係幾方便嘅。如果你中意睇美國片呢個戲嘅話，好啦，翻返去，我而家睇 movie 呢度啦。movie 呢度咧就佢分3層嘅啫，新片啊，啲最佳銷量啊，呢啲 highlight 啊，類似咁樣啦，分晒 group 咁樣啦，都幾好噶。咁譬如我睇 Iron Man 咁樣啦，咁就有啲咩功能咧？preview 啦，咁我未睇之前，我睇下 trailer 先啦，咁樣。開頭有啲悶，我哋飛嘅先。好啦。咁樣都 OK 嘅，都不過佢好得意㗎，佢啲 trailer 好多時都整到啲 quality 冇咁靚咁樣㗎。好啦，咁大概咁樣啦。如果呢個就你就追嚟睇咁樣啦。呢個 wish list 咁樣啦，你知好興嗰啲咁嘅嘢㗎啦 ，iTunes。咁就更多呢度咧，其實睇翻套片有啲資料嘅啫，有啲Rotten Tomatoes 啊，咩 customer review 啊，或者睇下啲人讚定彈啊咁樣，睇翻嗰啲 actors，即係之前做過啲咩戲咁樣。譬如我中意啊嘟嘟嘟咁樣，我就可以係睇翻佢之前做啲咩戲，咁就可以租第2套戲咁樣啦，都幾 OK 嘅。呢個我覺得個 feature 都咁就大概就係咁啦。即係成個 Apple TV 即係可以做到暫時，即係如果你咩都唔搞，暫時就係有啲咁嘅嘢玩嘅啫。咁你話係咪好多嘢玩？又未必至於，但係我又覺得真係都算做得唔錯。好啦，咁下次再講其他嘢，即係如果第時有 AirPlay 嘅時，可以再大家同大家講下 AirPlay 嗰個效果係睇點。拜拜。